同一而終4個字好簡單，但係唔係人人做到。喺香港，好多家庭都會飼養寵物，但當熱度過後或者遇上生活變化，佢哋往往就會成為第一批犧牲品，遭受遺棄，從家庭中嘅主子變成棄子。前主人呢，移民英國嗰時，佢係一間喺佐敦嘅洗衫鋪嘅貓嚟嘅。好彩喺香港有一班熱心嘅香港人，就好似香港拯救貓狗協會，一直積極拯救流浪貓狗。細細家下啦，我未伸隻手你啊，唔得！而今集嘅 Francis 更加係挑起重擔，從10幾年前喺垃圾房遇到第一隻流浪貓開始，至今屋企收養咗16隻被遺棄嘅流浪貓，屋企都變成巨型貓屋，仲成為養貓嘅專家。出邊坊間咧就話防貓，你睇下呢隻。Francis 做嘢認真，又對貓一往情深。到底呢份大愛嘅精神係從何而來呢？養咗好多隻貓喎，全部都領養㗎。全部領養16隻貓，16隻貓咁犀利，全部都係領養。有啲咩好？因為我啲貓全部都係流浪貓嚟嘅，咁我哋全部都係即係喺間流浪啊，有時又冇得食啊，又擔驚受怕，又好多風風雨雨啊。咁我覺得想俾翻一個溫暖嘅家佢哋咁樣。呢度養一隻，嗰度又養一隻，唔經唔覺，屋企至今已經有16隻貓，每一隻都有自己嘅故事。呢隻叫阿靚妹，係三色肥貓，我哋叫佢港版加德里奧，今年11歲，11歲㗎啦， 11歲㗎啦。我養咗佢11年咧，我未摸過佢嘅。係嘛？咁11歲都唔俾你摸啊！哇，咁惡嘅你真係，摸一下得唔得？嚟一下啦，我未伸隻手你啊！唔得真係。插播一下，你哋依家睇緊嘅係浪回家 channel， 主要分享流浪動物嘅故事，讚揚同埋感謝拯救同埋領養人嘅付出。如果你都想支持佢哋，只需要簡單撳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喺 YouTube channel 收到嘅分紅同埋每1蚊，我哋都會捐俾拯救貓狗嘅機構，歡迎同我哋結伴同行。喵，翼女，阿豬，女，一人分一層啊嘛，正喎。係咪好正啊？係咪好嘆世界啊？好係咪嘆得好？佢幾成個大爺咁樣。到呢？呢隻好靚嘅呢隻，呢隻色好靚。呢隻叫玳瑁咯，嗯，呢隻叫蠢蠢。點解要叫呢個名嘅？啊，即係要問翻佢前主佢真係好人先。蠢嘅咩？佢又唔蠢嘅。我前主人幫佢改嘅呢個人。係啊，你係咪叫蠢蠢啊你啊？前主人咧移民英國嗰時，佢係一間喺佐敦嘅洗衫鋪嘅貓嚟嘅，咁就14歲。嗯。咁帶唔到佢去咯。嗯。咁我都識咗佢好多年噶啦。Creamy。佢條尾截咗關嘅。醫生話佢應該係細個嗰陣時喺個胎裏邊已經係咁樣噶啦。哦，天生嘅呢啲。係啊。16隻，呢度有幾隻？1、2、3隻。頭先嗰度4隻。佐敦啊？佐敦里軍營嗰度。哦，又係軍營。係啊，又係軍營㗎。因為軍營收埋咁多貓真係。好勁㗎嗰度。係嘛？但係啲軍人唔理㗎嘛，即係啲軍人唔會趕走晒貓出嚟㗎。我又冇喎，佢哋又俾佢食，俾佢住嘅喎。Creamy。咦，好 friend 喎呢兩隻好似，呢兩隻個背影一樣。呢隻就叫阿 Mocha。山竹嚟香港之前，1、2日咧就入咗我屋啦。係啊，跟住養到而家。過2日真係唔知。好有性格嘅，初嚟嗰陣時。Coffee 呢隻叫。Coffee，過嚟媽咪度啦 Coffee。個古仔好好笑㗎，佢好跟我嘅，同我一齊瞓嘅。咁佢成日反轉身咧，咁我成日摸到佢個心口咧凹咗落去。咁我就問醫生啊，佢呢度咁樣係乜嘢啊？醫生咧就話佢係一隻 deform 嘅貓。哇！我呢個名詞好恐怖。係咪好恐怖啊？一個阿媽聽到個小朋友 deform，你係咪驚到騰晒雞？咁但係阿 Joanne 咧，即係佢就話咧唔使驚嘅。佢話第日大下咧，嗰啲骨咧自己會生翻出嚟嘅。佢而家冇事咯，而家成塊骨係。而家摸佢冇事。冇嘢。養咗咁多隻貓，似乎十分熟手老練，但係其實一開始 Francis 遭受過唔少打擊。
喺10幾年前，有一件事令佢至今仍然耿耿於懷。因為我嗰時第一隻貓嚟咧，我唔識得養佢哋嘅，咁啊，即係又係跳樓死咗，即係往生咗啦。咁之後我開始有啲資訊咧，我就知道啲貓點養啦。咁樣跟住我有一隻貓咧，就喺屋企樓下咧，咁大雨咧，我叫動物協會嚟幫我捉嘅，即係攞咗翻去佢哋協會之後咧，就話隻貓係有病有成，我幫你人道毀滅，我話唔得。係啊，我話我唔得啊，唔可以人道毀滅，我話我要攞得佢翻嚟，我真係想養佢，幾耐都唔緊要。咁我未領咗再第二隻貓，咁佢後尾去唔夠1年咧，就貓我知走咗。咁嗰時候我媽咪就好傷心，好傷心。咁我就有啲貓兒咁就話：喂，我有啲2隻貓喎，你制唔制呀？咁啊，好啦，慰藉下媽咪嘅心靈咧，咁就領養咗頭嗰2隻貓。隻黑白色隻，係啊，呢個禮服貓嘛，禮服貓嚟㗎，爸爸。禮服貓好靚嘅。Ducky，喵，有冇話邊隻貓同你最深厚感情？其實 Ducky 同我最深厚感情㗎。依家 Ducky 係啊，有幾耐啊？你養咗11歲啦。11歲，哇！佢到啦好大，抌咗落嚟。係啊，11歲㗎啦佢。自此就越嚟越多貓啦。係，跟住啲人知道養貓，呢個又話貓，呢個話乜。同埋有時咧，我唔想經我手咧，啲貓有時義工話：哎呀，擺住喺呢度先啊，擺住喺度先啊，遲啲出領養㗎啦。其實阿媽同阿女女係一齊捉嘅。咁佢話要分開佢哋啦。我話唔好啦，唔好啦。咁你知佢去親鋪頭貓啊，或者去親咩其他都唔會有好下場嘅，即係好少有好下場。咁我就唔想經我手冇咗條命咯。咁我所以領養埋佢哋嘅。領養咗咁多隻貓，領養嘅經驗自然比一般人豐富。問下 Francis， 到底領養貓最重要係啲咩呢？點都估唔到 Francis 嘅答案竟然係貓王，貓王，貓王，最緊要貓王，最緊要貓王，同埋即係你係咪真係有耐性同埋有愛心咯？我覺得呢3樣嘢係最緊要，因為我自己我永遠都係貓王先嘅。講起貓網 ，Francis 真係變咗專家。咁因為我有個鄰居咧，佢都係用窗網嘅，咁我就諗下貓網都好似幾好喎，即係我唔知道佢哋所講嘅貓網同埋窗花原來係2回事嚟嘅。咁我買翻嚟試下之後咧，我覺得又幾好喎。點知咧星期日我隻貓阿 Donald 咧就開咗個窗咯。嗰日發生咧就係星期日嚟嘅，咁樣咧我就喺房裏邊啦。咁突然之間咧阿 Donald 咧佢自己開咗呢隻窗。跟住咧，佢係伸咗個頭出去咯。但係我見到佢咧，我就冇即係叫佢話乜嘢咯。等佢自己慢慢行翻出嚟，我先至閂翻所謂嘅窗網咯。咁呢隻窗網係我裝咁多窗網咧，我最驚嘅一隻窗網嚟嘅。你有冇揾翻之前嗰個圖片？佢講咩啊？你同我講話防唔到貓喎咁。咁我直情問我話：你話你哋係防貓嘅喎？佢話係防貓爪，唔係防貓撞。咁樣咧，佢哋咧成日出邊坊間咧就話防貓，但係佢哋原來個防貓咧係防貓爪，呢個係金剛網嚟嘅。但係咧，我係要防貓撞。你睇下呢隻，佢哋一撞咧就係會咁樣咧，有個窿喺度嘅。咁我話你哋係唔防貓撞，佢話我哋唔防貓撞嘅，我哋就係防貓爪咯。而我自己心諗，哇，點解你哋咁樣講嘢都得㗎？好多係香港嗰啲貓網公司都係話，我哋係防貓爪，唔會防貓撞嘅。咁我就覺得好危險咯，因為我啲貓咧係爬窗高手嚟嘅，有好多都係好監獄 feel 啊，即係成個監獄咁樣。咁我就覺得不如試下你哋呢個幾透明貓網喎，幾靚仔喎，即係咁多個貓網又好，窗花又好，你哋最安全嘅。因為我啲貓爬窗嘅，佢哋淨係爬咗上去咧係冇事啦，就伸隻手出去玩亦都冇嘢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你哋係即係暫時嚟講，即係對我嚟講係最安全。揀窗花都咁用心，因為每一隻貓咪都係佢嘅寶貝仔女。領養咁多貓，同邊隻貓最投緣最啱 feel？ 聽下 Francis 點講啦。冇投緣，你同人都冇投緣啦，係咪？即係你記住，貓同人都係一樣，都係一個生物嚟嘅。你同你個朋友都要相處一段時間，先至叫做熟絡啲啊，知道佢嘅性格。咁你冇可能
哇，試養得，我即係有陣時我都義工都有分享，養3日又話要退養啊，點解啊？佢哋同我唔夾啊，仲要匿埋唔理我哋啊咁樣。咁你諗下，你同你啲朋友或者新同事、新朋友、新相識，你哋都要一段時間先夾到啦，係咪？我有隻貓都係嘅，阿 Mocha，咁佢嚟到初初都係唔夾㗎，同我都唔夾㗎。佢係成日喺嗰個廁所匿埋咁樣，係咁望到望。但係你對佢開始對你有啲熟悉啊，對你有信心啊，佢先至咪放低晒啲戒心，會同你哋同我哋即係相處得好啲咯。而家冇嘢嘅，所以一定係要有耐性同埋有愛心先得咯，唔係話養3日會唔夾就退養咯，唔係咁咯。有時我做嘢，我要即係去第二度咧，我打電話翻嚟都係問。唔會問我媽點樣咯，會問點樣食唔食得好唔好啊？因為佢哋有啲佢哋都幾揀飲擇食嘅，有啲即係譬如啲罐頭又唔知咩味唔食，啲咩味唔食咁樣嘅，所以我問我媽佢哋點啊？食嘢點啊？乜啦，佢哋好好啊，即係趕貓多過趕人都會係。咁啊冷天有樣嘢好嘅，成日同我瞓，咁我就唔使開暖爐咯。有時不時踩到你個肚腩花晒咯，好重嘅啲貓哋。16隻貓，16種幸福嘅存在。喺香港仍然有大量嘅流浪貓狗等待一個重獲新生嘅機會。每隻流浪貓狗都擁有被愛嘅權利，以領養代替購買，給予流浪貓狗一個充滿愛嘅家。